的心是寂寞的海洋，潮汐起伏着多情的波浪。港里虽然风帆无数，不知谁是我等待的归航。你看，你看，再吃鸡。好唔好食噶？孟加拉啊，孟加拉，10蚊豆啊，10蚊豆。Robert 仔，Robert 仔。咩話？吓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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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做咩？你知唔知道而家我企喺呢度有咩衝動？係，Hello。冇嘢嘅。我老婆留翻俾我，不過而家咪剩翻我嘅人，離咗婚2年，咪佢咯。我老婆好錫我，佢知道我中意食牛扒，就特登買咗 pizza 翻嚟，裝滿晒美國牛扒、澳洲牛扒、神戶牛柳，用咗8年。咁好嘅老婆，你同佢離婚？幾靚喎！我都幾滿意，我好少咁欣賞我自己。咁我睇多陣啦。睇2個鐘頭啦。眯埋眼。做咩啊？眯埋眼啦。擘大口。我受傷了。有咗 BB 啊？佢㗎。Bibi，喂！某年某月的某一天，就像一張破碎的臉，難以開口道再見。就讓一切走遠。